Hello， 大家好 ，Welcome back。我係何明lau你嘅 Career Coach and Hunters。今日一樣有我嘅好拍檔 Candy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Ming 啊，今日呢個 case 咧係超級 common 㗎。我有個 friend，佢做嘢好叻啦，成績好好啦，但係最近咧佢阿頭就開始瘋狂咁樣 micromanage 佢啦，仲要嗰啲 email 咧就唔 CC 佢啦，同埋係暗地裏搶佢功勞嘅。咁我同佢講啦，你阿頭咧應該係覺得你有威脅。咁作為 headhunter 同 coach， 遇到冇自信嘅上司可以點咧？嗱，呢種情況咧係好多人揾我最主要轉工嘅原因之一。佢哋唔係突然做差咗啊，而係俾上司覺得令到佢哋好 suffocated。不過我就成日同 client 講，千祈唔好為咗一個冇自信嘅上司嘅舒服，而令到你縮細你自己。但係如果你唔收斂，佢會唔會更加針對你咧？好似點做都死喎。嗱，如果用情緒去玩，就一定會係一個死局。Insecure 嘅老闆咧嘅行為多數都係出於恐懼，驚失去 control 啦，驚俾你搶咗個光環啦。你一味嬲，又或者一味取悅佢，都會困喺個局入邊。你要管理好兩樣嘢，你嘅表現同埋佢嘅 ego。咁實際上可以點做咧？嗱，有一招咧，我成日都用嘅，就係 strategic over communication。唔係收起你嘅成績，而係用一種方法去講，令到你嘅成功變成佢領導之下嘅成果。又譬如，唔好淨係講嗱，我簽咗張大單，可以改做講多謝你上次同我 set 個 strategies。張單琴日終於簽咗啦，你仍然做到嘢，但係同時都令到佢喺佢老細面前好睇。即係你唔係變細，只係用一種令佢覺得安全嘅講法。冇錯。嗱，你照樣發光，但係又唔會好直接，顯得好直接咁樣去挑戰緊佢。咁如果聽緊呢集嘅人而家就係遇緊呢種老細，第一步應該點行呢？可以記住以下3個重點。第一，千祈唔好縮細自己，保持你嘅高水準，但唔好再用一種同上司鬥勁嘅方法去示威，多啲用我哋去構成一個成果。第二，用 strategic over communications， 講你嘅勝利嘅時候，講你嘅成果嘅時候咧，刻意將呢一樣嘢去 link 翻同上司嘅方向，又或者 team 嘅 strategies， 令佢哋嘅 ego 冇咁受到威脅。第三，保護你嘅 track record， 將重要嘅 project 決定結果全部寫低，簡單 email 啊、筆記啊都可以。3至6個月之後，如果環境依然都仲係咁 toxic， 咁就用呢一份清楚嘅成績單去幫自己揾一個更加健康嘅地方。即係話保持高嘅標準啦，識得氹好個 ego， 同埋知道幾時應該走。冇錯，老細嘅唔安全感唔係你要負責去幫佢做翻好嘅，但係你一定要學識點樣保護自己嘅未來。下一集我哋會講 matrix management。當你有2個老細，同一日都要你交好 urgent 嘅嘢，咁你可以點樣專業地去拒絕呢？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，唔好錯過啊！大家記得下個星期翻嚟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我哋嘅 podcast， 同埋去 LinkedIn connect with 我哋 Trove Executive TROUVE Executive。下個星期見。